咁啊呢度咧就 Sorrento， 我哋食完飯啦。嚟呢度食飯咧就一定要食佢呢度嘅龍蝦意粉啊！哇，真係好食，我就唔影相俾你睇啦，自己嚟 Sorrento 食嚇，周街都有得食。咁啊行呢條路啦，行呢個沿住呢個羅馬嘅古城牆，行落去個 port 嗰度。咁呢一段路咧就最寫意啦，就睇到成個 Sorrento 最靚嘅地方。咁我而家就掉頭俾大家睇下嚇。有人行過，咁啊大家見到啦。咁啊太太喺嗰度行緊過嚟，大家見到啦。呢個城牆你行落嚟，食完龍蝦伊麵就落嚟食呢個，就行呢個港口啊嚇。下邊亦都有好多餐館㗎，不過我哋喺樓上嘅單攤度食。咁我哋搭翻船翻那不勒斯。